係妹頭啊！如果有睇我 IG 嘅話呢，應該知我植咗眼睫毛啦，所以呢，我就會分享下我植完眼睫毛之後呢排成日化嘅日常妝。我呢排成日用嘅 foundation 呢，就係 Revlon 嘅 Color Stay 啦，因為呢，佢都 keep 得幾耐，同埋呢都唔會有乾紋嘅。可以遮一遮我黑眼圈啦，然後再遮埋眉毛。逆向掃嘅話會比較容易長色，之後就可以搽啲水粉啦。眼妝方面呢，我會先搽啡色嘅眼影喺雙眼皮摺嘅下面同埋下眼線嘅1/2位置，然後再大範圍少少咁樣搽粉紅色。再用香檳金色打亮返個臥蠶位置。可以畫眉啦，植咗眼睫毛之後呢，睇落就會好似有條眼線咁樣噶啦，所以呢，我哋畫眼線只需要畫返眼頭嘅部分就 OK 啦。喺眼頭嘅位置畫個少少嘅三角形，睇落呢對眼就會長啲、大啲。然後就可以揾個睫毛梳呢，整理返啲眼睫毛啦。用淺啡色輕輕打個鼻影，胭脂呢會搽喺眼下面嘅位置。搽唇膏嘅時候會咁樣畫個心心喺上唇度先，咁樣比較容易勾返個唇形出嚟嘅。跟住就可以紮頭髮啦。呢排呢，我就中意紮低嘅雙馬尾。希望今次嘅分享幫到大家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